你拍嗰陣時。Hello 大家好，Hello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就係IGY 阿邦紅石室啦。我哋今日就你問阿邦喺邊度？阿邦你阿邦就喺呢阿度。邦你喺邊啊？阿邦你做咩從天而降嘅？係咪有人掉強水搞到跌咗落嚟啊？啊鬼啊！而家有鬼啊！有鬼啊！鬼啊！鬼啊！鬼！我哋今日要教咩啊？教紅石咯。嗱，依家就係鼎鼎大名。阿邦啊，咁不如你拍啊，我做攝影師啊，你做嘢啊。啊？你做嘢我做。好啊。咁阿邦今日就係要拍紅石啦。咩啊？唔係我拍喎，而家我唔想拍喎。阿邦就要教紅石嘅，我就負責拍嘅。哦。等下先，我用木嚟起啦。啊？咁我就試下嗰個護身門先啦。護身門就係咁噶啦，隔過咗佢啦。我太快嘅神速。你喂唔好用快門，唔好用。我今日熄晒佢先。我哋啱啱就有知人嘅嘢啦，今日突然間護身門壞咗啦。再同人講啊，訂閱你同我嘅 channel 啊。我個 channel 今日冇咗啦，我擺啲片去你個 channel 一齊用啊。啊好啊。幫快啲起啊！喂，起未啊？等下先，冇住。嘢。快冇有啲問題。咁我過返去我個直播台度繼續講下嘢先啦。唔得，我要開晒啲快冇嘅。刪咗啦嘛。大鑊。點解咁嘅？我重入睡啦。咁有啲問題啦，咁我教住嘢先啦。我教住個勁簡單嘅嘢先啦。最緊要攞紅石，物資就係紅石，跟住護質，跟住拉底杆。咁我就會整個咩啊？我得啦，搞掂啦。得未啊？不如你拍我啦。我話等啦，因為你媽整緊嘢嘛，咁我就拍住我整嘢先啦。好啊，你自己整咯。咦，你整咩啊？唔好搞啊！My fantastic baby。得未啊？阿邦啊，你準備下你嗰啲材料先啊。我準備晒啦。我幫你行開啲，唔好搞住我。我知佢想整咩咧。我知，應該係村莊。哦，我知係村莊嗰啲城門啊，係咪城門咧？係啊，我今次就要窒。唔好搞啊！我整嘅嘢。果架。我幫你啦。幾多架擺喺度，啱啱好用。
Now a fastest baby。嗱，我就要澄清啦。之前就之前喺 YouTube 嗰度就，之前喺 Minecraft 香港嗰度就啦，有人話我咩啊？有人話我咁樣，咁我睇啦。其實我要澄清嗰樣嘢，我就要同阿邦拍緊片啦，佢又入嚟阻住晒，就喺度爆粗啊！阿邦係咪啊？係啊，等陣先啦，你整錯嘢啊！咪仲喺度爆緊粗啦，跟住佢就喺度，佢就阻住我夾硬就係阿邦叫我踢咗佢嘅，咁你哋就唔好再懷疑呢件嘢啦。阿邦，咁你起嘅嘢，你起嘅嘢啊！好啊，你拍我啦，我唔想拍片咧。你整啊！我就介紹我呢個活塞門點整啦吓，我就唔會所有材料都跟足嘅，因為個外形實在太核突啦。呢個係我簡單咁整咗俾你哋先，呢個用2分鐘都整到啊！影下我咧，唔該。喂，見唔見到我好靚仔啊？哇！我飛緊咗。我冇咗 skin 咯。嗱，細尖掘2個窿，唔係應該係咁樣放2嚿喺度啦。跟住要隔開，每個活塞都要隔開兩個位。係隔開4個位。咁我喺個第5個位就要。我過返去電台度播緊音樂先啊。啊，好啦。咁樣。播谷，你喺度？喂，過嚟啊！嗱，見唔見到咧？喂，所有觀眾見唔見到？買呢嚿紅石咧，呢度咧，呢嚿活塞咧係唔識喐噶。跟住咧，我哋求其將一嚿嘢擺落去。我已經教咗咩？紅石嘅上面。我已經教咗雷神專家啦。影呢雷神專家。係咩？喂，做乜拆我嘢？啊，咁樣啦，咁樣就可以將第一個活塞就打開到啦，跟住將嚿紅石擺喺嚿嘢嗰度上邊就得啦，2個都得啦。係啊，跟住繼續整啦，跟住就咁啦，就嚟完成噶啦，係大致完成，大部分都搞。因為呢個係幫自己研製嘅，知唔知啊幫？咁樣就係一個啊？知唔知你自己研製啊呢個？即係你想掩飾咧，就咁啊，掩飾下。其實咧，本人好中意搞爛。你個咪。咩？我個咪啊？個咪好正常啊。我個咪，我個咪，搞掂。紅黑嗱，搞掂啦！哇，冇犀利咧，又播歌，冇滿啲啊！今次就你今次整咩好咧？陷阱門啦！唔好陷阱門啦，今次等我教學啦。應該叫無無聊聊嘅紅石嘅嘢啦。係啊。最緊要就有lava、水桶，跟住就。不過我想整嘅就唔係普普通通、簡簡單單嘅，想整個類似神像嘅嘢。我會介你整個垃圾桶嘅。哎呀，整錯嘢。你整錯嘢唔緊要啊，都用到啦，紅石門。
唔係，我係整錯咗啫，唔係全部整。咁我隔籬整個自動製藥機啊，麻麻地嘅呢個，冇啊冇。唔係，我整緊一個比較好啲，比較你就要打到去機石嗰度啦。嗱，跟住呢度擺個告示牌，下面倒啦吧，上面倒水。嗱，就咁樣掉嚿嘢落去啦，嗱咁就得噶啦。阿邦，你過嚟試下，阿邦。點啊？呢個就係垃圾。你就掉嚿嘢落去下面啊。得啦，我教你嘅，我教你嘅。我呢個第二隻研究喎。算把啦。你先，我整緊第二樣嘢啊！呢樣好快革命。聽人講我垃圾桶嘅就係仙人掌垃圾桶係最危險噶啦。邊個覺得仙人掌？邊個覺得仙人掌垃圾桶係最危險嘅？就喺下面打個一字啊！即係喺 YouTube 聽落下面打個一字啊！哎呀，我打到一字。咁我哋呢集講到完啦，拜拜。